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Angela。咁入翻去先啦，係因為啱先撳咗返回個掣啦，所以令到返回咗啦。咁我啱啱就下咗個地圖啦，咁我而家就會開始玩嘅啦。咁就喺邊呢？係啦，別踩我的馬鈴薯。我下次呢就會更新0.12.1啦，咁係啦，就會更新嚟玩嘅。咁就係冇呢個啦，浮現喺度啦，咁都唔會好難嘅啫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呢就教分離控制啦，仲有嘢喺度擋住晒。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分離控制。跟住別踩我嘅馬鈴薯啦，別踩我嘅馬鈴薯啦，就乜都唔知。開和平，睇下先啦，係開和平嘅。咁呢就建議3至4個人玩啦。咁唔可以玩呢個咯。咁等陣我翻屋企玩啦，咁就同佢一齊連機啦，就拍片嘅啦。咁我呢就玩呢個生化衝鋒突擊之入法，生化下入。喺度，哇！啲字好靚啊！地圖嘅參與製作啦，就 MC 小學生群內嘅小夥伴質檢個地圖嘅筆啦。我哋工作室圖標呢係張小別墅，請睇清楚啊！圖標後面呢就會有改動嘅，呢度係空噶啦。之後地圖呢就由小學生工作室咁製作噶啦，有興趣呢就可以去 QQ 尋我哋嘅工作室啦。小學生工作室作者唔話俾你哋。好啦，因為作者 QQ 咧，打開 QQ 咧就搜索群，又話唔話俾我哋知嘅，之後可以加入我哋一齊咧就討論下 MC 啦。搜索唔到嘅話咧，就可以搜索 MC 小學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呢個地圖咧加設咗一啲以前生化冇嘅嘢，5個人連機，乜嘢都要連機啊！咁你覺得橙色係個美麗嘅顏色，希望唔使連機。呢個唔使嘢。非常感謝你嚟玩啊，麼麼噠。有咩嘢唔滿意咧，就加個 Q 啦，加佢哋個 Q 啦。咁就2090449578啦。如果大家想加就加嚟啊。好，個箱喎。有啲 creeper 蛋，係咪我而家去咗最飛先啊？係喎，我應該嚟咗最後。做乜會嚟咗最後嘅？做乜重新會嚟咗最後嘅？因為最後先至會有一啲蛋嘅。先跑去嘅，咁而家我哋喺邊個瞓覺存下檔，瞓覺耶！好靚，好靚。
死咧，就請乘坐安全嘅直通車啦，回第一關嘅。咁第一關，隔離就係一個安全嘅直通，真係好安全咩？有人飛起都係好嘅。好，呢度係好安全嘅。呢度係擺明係好痛，呢度係擺明係癲咗咯。我企咗上去揼我打，哎呀，你有幾多步啊？都好似好癲啊！哇，好多步！我啲豬豬好得意啊，豬仔。哎呀，攞咗好多。做啲後備，安全直通車，好安全嘅直通車，但係我唔識跑，好踩，我唔中意跑。耶！第一關嘅跑好簡單啊嘛，係咪啊？So 第一關逐關，我係小鹿蹦查查，助跑，呢個係音樂助跑。又要重新嚟過啦。其實助跑係做咩？其實呢啲用做乜嘢？頭先第二關呢度應該係要助跑嘅，助跑差啲啊！救命！救命啊！哎呀，走咗。算吧，又走咗。上，好難咯！哎呀，講好難又跌翻落嚟，真係好難。不過我覺得人哋應該唔覺得，但我覺得好難。飛翻上去，我飛翻嚟呢度。好準備，好彩！加油，像你想嘅小鹿！好難得啊！好彩！好吧，第二關啊！我會飛，快速跑過去就唔會跌啦。係快速跑過去係唔跌嘅。多謝你嘅提示，我係未跑啊！啦啦啦！第三關啦，帶個掉下來不會死。
水翻去啊，也是很好的问题。怎么办？很拔呀，怎么办？上不去，我上不去。上嘅差少少，咪飛啊！你先。第四關我唔驚火，建議一邊吃一邊跑，叫一邊吃一邊跑。哎，大聲啊！我不怕火，來啊！哇，咁高，咁高，要飛往天上啊！我跳不到過去，你先企喺呢度，準備啦！做乜要跳唔俾我跳？我假設每過去一關就遲一下，遲。第五關鋼絲啊！嗰度做咩啊？有水，我只係衝過嚟嘅咯。之後嚟到呢度降溫。Oh no！ 我整熄晒啲火哈。行鋼絲啊！好恐怖啊！鋼絲。我好痛。好堅好勁啊！其實關你我中意早上跑多啲，轉冇啊！喂，唔好跳得唔得？我想自己跳，安全啲啊！自己跳。吓？金剛之身有冇咁勁啊？都係補充下能量先。晒血啦，冇晒生命，沒有生命我就沒有自己呀！痛！究竟係咪要打穿下面個？打穿咗，打，痛！飛過去，我要飛往天上，啊哈！啦！其實呢個好簡單嘅，簡單到我嘟，小黑最可愛啦！嘟，跳唔到嘅，原來我飛緊，跳唔到，咁低我掛咗，好彩我頭先喺嗰度瞓咗個靚覺，耶！嘿，我有冇跑？唔好推我落去先得㗎，喂！佢會推你落去，所以好快手，快手，頭先跑嗰陣時好啊，準備。Let it go，又死！算啦，又飛啊！啦啦歌，啦啦歌，啦啦歌，啦
喺呢度跳都得嘅。其實佢都冇話一定要喺嗰度跳。第8關，村清理好路。其實佢哋都冇跌，企喺上面跌晒落街。點解好似個個村民都一樣嘅？好奇怪！蟬鳴，你走開，你走開，你走開呀！哇哇哇哇哇！嘿，嘿，第9關，小白等着你啊！咁清爽嘅呢關，好清爽啊！第10關啊，係咪好快就過去啦？最後一關全力王，行過去都得。啊，唔得 ，sorry，講錯得未作者報仇。又跌。打佢呢個就得啦。我諗住衝，但他不給我衝，啦啦啦啦，但佢唔俾我衝啊，衝啊！哎呀呀呀呀呀，啦啦啦啦啦啦，呀呀呀呀，哎呀啦啦，我行鋼線，啱行跌瓜晒啲樹。我都差啲跌瓜啦。我嘅生命值係我嘅生命力。祝你好運，拜拜。應該係企，唔係喎。唔好再死啊！我要翻返去嗰度啦，唔係我又重來，不是吧？做乜咁埋空嚟啊？因為係咪跑緊啊？騷擾我，上到嚟呢度之後呢，跳樓，哇！冇跌落街，真的會哦。飛過去先啊！好，我跑。上去㗎。
能都想睇。呢度，哎呀，煩，唉，煩，哎呀，犯法㗎，到㗎，哎呀，跳唔過去，又跌咗返落嚟呀！飛過去先吧。Let it go， 飛恭喜嗰間落去玩過山車啦！記住喺度嘅落去啦。上車咯！要隻人車啊！有冇咁勁啊？打到咁哇！送嘢。啱先嗰度都有得坐車，我哋上吧。喂，拱我埋去啦。好啦，過山車咯。哇，勁啊！咁重要嘅。差啲關啦，應該冇咁容易。哦，勁啊！有啲地氈，痛啊！睇唔到嘢啊！哇 ，very goodness！ 之後氹轉個花園，阿媽俾你食老船，我真係唔咁。哇，好多蜘蛛啊！衝上太陽嗰度，就係啱先一開始就呢度，之後贏咗咯。哎呀，太慢，因為可能太多嘢，我放低晒啲嘢先嚇。有得唔要？害怕，一定要啊！要咁多做乜？唔要咁多。哦，係點燃啦？係唔記得咗，唔記得開顏色。佢好得意啊！哎呀，爆晒嘢！佢好得意啊！放 creeper 咪得咯，因為太危險啦，用自己嘅性命。有啊！嘣！爛晒。
如果打咗呢度就大家知道我係點諗。走到，哎呀好痛啊！打到我啦！啲眼珠爆啦！佢哋要爆啦！唔好阻住佢哋，真係燒你啊！都有份啊！永不落空啊！人人永高，快啲啦，過嚟啦！哦，跌埋咧！啊哈哈！成日見到個仔啊！好痛啊！其實都唔係好痛嘅啫。我要炸爛個地圖，耶耶耶！我要炸爛個地圖，耶耶！睇下人哋點坐，啲過山車坐到熔岩嗰度就燒死，明白我點諗㗎啦。走到喂上走。其實最後嗰度咧，大家應該係最想睇，因為我之前咧係未炸過啲地，好尊重佢哋，唔炸，哇好痛啊！空爆咁勁抽，呢度係爆晒。咁呢集呢，就都算係爆地圖啦，爆地圖啦。咁呢，就到嚟呢度啦，我哋下集見，睇埋呢度先啦，拜拜，再見。